波就好嘅。佢真係應該練咗好多年。因為佢咧其實好叻嘅，因為好少可能即係嗱，好多人打波可以好叻，但係唔係有好多個可以用個腦去打位嘅，你明唔明啊？佢係用個腦嘅。係啊，即係你要睇佢打啲位咧，佢令到你一定要去 lunge 啊，即係唔係嗰啲咩 one shot KO 就要令到你 in a tough spot。嗰個咧8號場右手邊嗰個咧，佢係上完 Peter Gay 個 Academy， 係啊，咁應該好勁啦。真係幾勁喎！呢人唔係呢人都有去 Peter Gay，但係呢個有啲 Kevin Solo 好似叫。我哋又去上海嗰邊。我哋台灣又平又有得食又有得連波，幾正！趁我哋未老又喐得啊！Good eye。個黑色衫嘅女仔一唔打佢個快 pace 咧，就可以唔識打。係啊，因為我即係唔好就佢個 pace，要慢少少可以追得夠。同埋咧，佢哋開始攰。Adam Dong 啊 Aria， 但係佢好串喎佢個樣，係咪勁又可以串嘅咧？怪唔得我咁 friendly。佢個樣串定係講嘢串先？佢嘅動靜啊，你全部勁嗰啲咧都打出嚟好似好串。唔係喎，Jason Holt 好 nice 喎，真係。佢打之前同我喺度握手傾偈喺度笑啊嗰啲，真係好 nice 喎。18-6，19。哦，佢嗰兩個女仔攰啦，攰啦。Nice try， nice try。幾多分嚟？19-8。Good eye。就大家分開輸。
但係唔應該輸咯啲翻去出嚟，真係唔夠咩。